可唔可以入嚟睇啊？唔該。冇開閃燈哦，好啊好，唔該。好細隻貓仔啊，合緊眼瞓覺。係啊，係啦，冇咁唔夠1歲啊，4個月啊，瞓緊覺。唔撚啊！好，唔該晒。所以見啲貓，見到啲相都幾得意啊，有位。咁即係咪因為成日食海參啊？所以叫海參。瞓緊覺。係啊，現場都好多人入嚟，淨係影相入嚟睇佢嘅啫。我隔離有2個後生人。攰啊！攰啊！攰！唔該唔該。瞓緊覺，瞓緊覺。佢隻爪勁大隻，但係聽到啊，應該好好玩嘅4個月嘅貓，即係跳跳扎扎咁樣嘅。但係唔知點解佢瞓緊覺，瞓覺係應該係老貓先做嘅嘢嚟嘅。講下笑嘅啫。但係如果真係瞓醒咗咧，即係有咩由月沉睡中被嗌醒嘅獅子咁噶啦，跳嚟跳去嘅應該4個月貓。係啊，日日都大魚大肉啊，又食海，唔知係咪成日偷食海參啊？係咪因為我慢慢研究下啦隻貓。應該係佢中意成日喺度撚玩海鮮啊，唔係玩海參啊嘛，應該，所以叫海參啊。因為佢個樣又唔似海參，日日咧都個個都帶貓條，我冇我身上邊冇，所以對我零反應。隔離有4個妹豬啦，都又唔帶，又係冇嘢。咩嘢都唔帶咁樣執嚟齋望齋影相。我嚟之前有對男女，我係同啲老闆度唔知員工傾偈，問佢幾多歲，佢話4個月。繼續行。而家1點啊，5:3。Well，我先睇最尾個係5號箱，快啦！睇多1、2係咯。俾多少少俾多天寧絲道、紫霄域道、洛克道，係啦，都仲有幾個箱啫，灣仔嗰邊。一日都係食海味，好似你咁中風啊！一係就要死腎啊！貓係咪㗎？貓得唔得㗎？貓係舐啲海參或者都得啩？齋舐咯，即係舐下啲海參啊！隻貓係咪咁啊？返屋企我再研究下隻貓嘅命名啦，點解叫海參啦？係佢中意玩海參啊，中意舐海參啊，定係中意食海參咧？我唔知啦。老闆宣傳效應，一講海參就係民價。哦，即係純粹用翻啲用翻啲商品嚟做名啫，即係一講起海參啊，就諗起呢間鋪頭。但係入到去，我覺得最好玩嘅就係咧，都好似都幾多後生人士入去睇隻貓嘅。你睇隻貓嘅同時，你睇到滿滿地咧，又可以隻眼咧射去你度睇你啲嘢嘅。送狗噏。係啊，都可以用翻啲藥材名啊，係嘛？即係我開間麥當勞咁樣啦。我如果養隻貓咁啊，咪叫做薯條咁樣。脆香雞翼咁樣嗌佢咯，嗌啲名咯。麥樂雞咁樣咯，麥樂雞咁樣。即係用翻啲鋪頭啲商品嚟做命名咁樣咯，可能。不過都叫做好彩，隻貓都叫到佢見到隻貓係點嘅樣，見到下隻貓，雖然冇人撚佢，
因為冇人捨得撚佢，見佢瞓得咁開心咁樣，唔知有人撚佢頭先嗰段期間，所有人都睇咗一兩分鐘啦。咁我一般嘅禮儀咧就係、我影完之後咧，我就唔會停留嘅，會俾類似排隊咁樣啦，俾下一個人咧再行翻我個位睇翻隻貓嘅，所以我都唔逗留得耐。更何況我都唔係撚佢嘅，我心冇諗住撚佢嘅，純粹想見識下隻貓啫。但係真係好多後生人，我臨走嘅時候4位後生女啦，都幾多人入去睇隻貓嘅。阿貓記得着底褲 ，OK， 唔該晒 TLM。佢哋拍片啊，講開心咧，佢會大聲喵咁樣嘅。哦，係咩？但係瞓緊覺喎，瞓緊覺。我驚佢寵物動物啦，都會有脾氣嘅，有感情嘅。我認為瞓得咁開心，咩唔開心去啦？第時得閒經過灣仔再先再睇下啦。攰啦，可能俾人玩得多得滯。再後生再貓 B B， 算貓 B B 㗎係咪？4個月應該算係。唔知算唔算係咧？算係好細嘅貓嚟嘅，好動嘅貓嚟嘅，呢段期間應該係都俾人話俾人開心到好攰，好似有冇開心啦，就快可能PTSD 㗎啦，可能唔知玩到唔知啊，狗噏咁滯，都狗噏。好彩我對動物有免疫啊！之前養咗19年西施狗係啦，非常之長壽啊！19年。受夠啦，都會心諗夠未？心諗啊，心夠完咪班友。阿老貓就唔會應你㗎啦，如果係咁嘅情況出現。我已經受夠，開心。應該都還應該，大家如果再去玩嘅話，應該隻貓都會有精神嘅，都會同你玩嘅。即係頭先瞓緊覺啫。係啦，因為嗰句就係啦，啲後生貓即係啲4個月貓應該都 OK 嘅，係佢有精神會俾啲反應你嘅。要我服侍起居飲食嘅係我真係頂唔順啲動物。貓就更加啦，唔係狗又可能或者可以。貓更加主人啊，主人嗰個角色咧，通常會即係叫做調轉翻嘅。呢個298啦，都唔入去咯。今日遺憾嘅嘢就係冇去到嗰個情咩石姻緣石，冇去到姻緣石，冇行到呢個南屋。下次有機會睇翻啦，298啦，都係啊，298都可能有機會睇翻啦。因為今日都係睇郵箱為主。屋企都有2位主子嘅，係啊，主子嚟嘅，啲貓係主子，搞翻清楚個關係先，係嘛？312120102啊，冇錯，唔該晒。298入邊嗰啲咩啊 ？KOL 啊嗰啲KOL 乜 KOL， 跟住洛克道嘅道路指直行轉右，前邊係洛克道，
要去嗰個杜老寺同埋呢個駱克道嘅交界，仲有一個油箱，跟住咧就去港灣道，跟住就搭船。今天是逛看着就一样啊，看着就找了一圈没找到记录呀。揸人們，佢哋咧唔係啊，嗰啲揸人嚟嘅，OK 啊，都唔緊要啊。佢哋一唔小心咧就會生咗10萬蚊嘅病，係咁噶啦，係咁噶啦，都冇計啦，你又唔能夠唔醫喎。睇下會唔會去到老到一個歲數啦，始終人哋你始終啲生命係咪都先唔係喎，過咗對面先。我隻西施狗佢跛咗之後隻手都醫咗幾皮係啊。同埋而家好似啲醫學科都會整啲義肢或者叫做咩嗰啲叫做義肢係咪？即係通常隻腳斷咗，有個碌，即係砌咗有個鐵架砌個碌俾佢方便去行路嘅，即係唔會令到佢冇隻腳就行唔到路。一行唔到路咧，狗咧就麻煩嘅，又係行唔到路，因為講緊自己有啲似唔好意思，係啊，即係行唔到路咧，佢又會好多病痛咧，所以有時斷咗隻腳，佢有好似啲科技都可以整到嘅。整咗啲碌俾佢用，係咪都可以繼續行到路？佢哋而家加埋5歲半，間唔中偶爾會撚下咁樣啦，可以成熟㗎啦，加埋5歲半。佢哋而家5歲半，唔係加埋5歲半。5歲半，5歲半即係頭先嗰隻4個月啦，嗰隻海參。即係叫做乘翻，即係做咗，即係嗰個時間有10隻嘅海參嘅時間啦，都幾老呢個咪老啊？算唔算老啊？5歲半。我以前屋企有隻 Poodle 咯。以前有隻 Poodle， 09年，有啲朋友生咗有啲朋友啲狗生咗出嚟，多得滯，俾咗隻我阿哥咁樣啦。09年，即係好似20幾年先知咗，都10幾年。咁貓應該係咪咁上下都係10幾年啊？我唔肯定。貓我唔識啊，我中年貓，我即係仲有即係可能同啲狗差，即係啲 Poodle 差唔多啦，我諗，即係有啲貴婦狗差唔多啦，我諗。其實咧，我中意狗多啲，但係冇時間照顧。話屋企，我覺得屋企方便啦，同埋一個原因啦。始終養貓方便過養狗嘅，如果好多地方都係71。我就冇乜所謂嘅，但係要俾錢嘅，我都要，即係咯，最貴都係嗰樣嘢啦。醫佢又要俾錢，又要擔心啦。而家咩嘢都冇，兩袖清風就都幾好嘅，我都中意嘅。而家我自己個生活嘅模式嚟講，我覺得兩袖清風咁又冇養貓、養狗、養樓、養女、養小朋友又冇，打份工咁樣係啦，打份工我諗都叫做穩定咁樣啦。
第時租啲靚啲嘅樓啦，唔買樓噶啦，咁都係租樓，租啲靚啲嘅樓，再玩下唔同嘅區份，去下唔同區份住下，感受下嗰個區嗰個人情啦，或者有咁嘅諗，我有少少咁嘅諗法。最後冇養車，車都冇添，係啦，車都冇養，係啦。養車啊，就係好似講到任何事情啊，都唔知我人係我人悲觀啊，唔知係咪？養車又係煩，又要泊架車，又要泊架車，泊車又要錢，架車保養保養又要錢，棘棘卡啦咁樣啊！最無端白事揸架車，即係自己唔小心撞咗人哋度咁樣，又係麻煩。即係唔同地方唔同咁樣旅居係我俾人炒咗先啦，或者我未俾人炒暫時。我諗最大嘅分別點應該我要俾人炒咗先啦。俾人炒咗嘅話，我個諗法會可能多好多嘅。我人就唔係咁樣諗法㗎啦。YouTube 都好多介紹月租旅居。以前住過坪洲，返中環方面嘅坪洲啊、梅窩啊、長洲啊嗰啲啦，佢哋唔住，即係話或者愉景灣啦、大嶼山，佢哋唔喺返港島返工咧，真係好麻煩嘅咧。譬如一定要喺港島返工㗎，我認為係咁樣，唔係好麻煩。坪洲有間惠康，有好多茶餐廳，有個秘密花園，有好多嘅廟，求咩嘅廟，求姻緣，啲求姻緣嘅，好似叫做咩金花咩乜，即係如果你要每日咧咁麻煩咁樣返完工，你唔喺中環返工，你冇咗你個人，你預搭車會冇咗個零來回，起碼冇咗3粒鐘咯。如果你唔係中環返工，可惜好多鬼佬啊，都係住呢個 Discovery Bay， 係啊，喺中環返工啦，啲都係唔喺中環返工就應該都冇乜選擇，或者香港嘅其他地方啦，灣仔啊咁嗰類啦。不過有間夜晚晚落大雨嚇，次地落雨喎，有啲似落雨喎，係啊。希望而家仲有3個箱未睇，灣仔係得返兩個係黐埋一齊嘅添。不過坪洲真係冇娛樂，坪洲娛樂，坪洲有 gym 做嘅，好似應該有 gym 嘅，應該係嘛？即係變返鬼佬咁樣啦。冇嘢做，四周圍屋企附近冇乜嘢做，做下 gym。戲院又冇，沙灘又你都唔會無端白事沙灘度游水，但係都基本上嘅嘢都有嘅，都齊嘅。係娛樂設施冇乜咯，即係有超市叫做有便利店有剩啊！我好似我印象中就係咁樣嘅。坪洲係對我係有啲咁嘅感覺。坪洲冇247㗎。哦，嗰啲長洲都有，我就咁諗啦，所以咪你去到梅窩啊、長洲啊，都起碼有間247，就真係冇嘢好玩咯，冇乜嘢好搞，退休一流啦，只能夠咁講啦。以前咧係單車一個圈咧，大家都互相認識嘅。坪洲咧有船去愉景灣嘅，愉景灣不過去到愉景灣某個碼頭，有個碼頭唔近我市中心嘅，咁樣都冇啊，即係落翻去中環咯，都係唯一娛樂要去翻中環。行埋應該係啦，
我諗唔到有其他選擇。平洲嘅船係淨係去到中環，去到愉景灣嘅啫，好似係啊，應該係啊，即係唯一娛樂，即係去翻去中環都慘嘅，即係但係退休就真係一流，自成一國一個孤島。啊，係啊，有啲暗啦。大處嘅追船期，8號風球啊，黑雨紅雨啊，又係麻煩，一堆人，一堆人逼落去，逼完之後都唔知逼唔逼到，或者追唔追到，嗰啲就係嗰啲係啊住離島嘅麻煩。呢次林姐地頭不清楚啊！呢個係啊，唔記得係咪灣景匯呢度係？同埋可以玩海盜船，8號波可以早走，冇事就海盜船咯。你上得到去就海盜船咯，係咩？但係你我諗啫，因為我唔喺度，唔係住離島嘅。我諗最大問題係你上唔上到？你上到你點都得。早知都係啦，住中環咪翻工翻中環應該 OK 嘅。嗰個傷害力低咗啲咧，翻工方便。好似坪洲船係咪好似8個字啊？40分鐘啊？好似40分鐘係嘛？我有冇記錯啊？哦，船要坐中間，船就間中坐，多數要等地格。哦。我都係10年前，我諗咁上下啦。坪洲係遠過長洲嘅，我知道係。坪洲係反而係近過大嶼山嘅，即係近過愉景灣嘅。而家睇德國搶啲片，有啲上翻去入長洲住下。你邊度翻工啦？我諗到係你睇你個人需唔需要翻工啦。我覺得中環翻工都 OK 嘅，起碼一程交通搞掂啊嘛。72啊嘛。我 Discovery Bay 啲船係快船。但係 Discovery Bay 嗰啲船快船係咪去？即係你咪講緊中環去 Discovery Bay 嗰班船係快船啊？定係 Discovery Bay 去坪洲嗰啲船啊？唔鬼知啦！就係知我有一次試過喺我坪洲搭去愉景灣啊。冇記錯啦，愉景灣嗰叫愉景灣，冇記錯就。我驚我撈亂咗兩個灣。係啦，總之大嶼山嗰個啦，我去中環係快船，即係淨係得快船，真係好貴啦。
有時我搭去長洲啊，我都會揀嚟搭啦。有時都會可以嘅話都平十零廿蚊咁樣搭普通船啦，我都會。灣仔嘅雙體曬啦，跟住我落嚟咧，我就會去尖沙咀。都似貴啲嘅都貴嘅，好似啲居民都平過旅客，即係平過啲郊外人啦，或者咁講。郊外人基本上都係玩嗰隻喺嗰個愉景灣商場消費唔知幾多百蚊就免費全飛咁樣，通常玩呢一類啦。否則都好少人咁樣中環搭船入愉景灣嘅，好似算係有月票，但係居民先買得到先啊，唔係居民你先會咁買月票啊。係啦，所以都好少去愉景灣。愉景灣去個原因都係在於嗰度有個郵箱啊，上年有3個郵箱啊。愉景灣冇即係兩個郵箱，好似2個人3個郵箱，再加一間郵局嘅。愉景灣有郵局嘅。咁啊，所以我上年咧同阿女冇日月啊，都玩咗一次離島遊啊，都幾好玩下嘅，諗落都。嗰次玩咧，嗰次玩係由中環搭船去長洲，去完長洲就搭船去經梅窩去平洲，去環水道啊，經梅窩就去長洲，去平洲，去完平洲就過去愉景灣。之後搭巴士走咁樣啦，嘗試咁樣玩啦，玩咗一日啦，10個鐘頭咁樣就一日啦咁樣，都幾好玩下嘅，諗落都。係啊，就咁樣啦。通常搭車入去 Causeway Bay，再搭船走。哦，我知啊，即係搭翻嗰啲愉景灣有啲區內嘅巴士嘅。即係唔知係咪東涌或者咩嘛？嗰個欣澳嘛，東涌或者欣澳搭船去到某個站，即係唔知使唔使再轉區內嘅巴士啦？去到嗰個碼頭，即係去平洲嘅碼頭咧。嗰個平洲碼頭係隔涉嘅，咁樣就咁樣講都幾好玩嘅，好玩咯。好玩咯！你可以好似幾廿蚊啫，夾埋唔使過100蚊咁樣。因為本身入長洲都貴㗎啦，本身入長洲都貴㗎啦，去平洲都係貴㗎啦。咁而家我先入長洲，再去平洲，再去翻愉景灣。平洲去愉景灣嗰程好似幾蚊啫，都係平洲去愉景灣幾蚊嘅。我唔記得冇記錯。咁長洲去平洲好似廿零蚊定10零20蚊嘅，20零蚊啊！我印象中係咁，所以全程夾埋啲車費都唔係特別貴，應該100蚊內 OK， 都好玩嘅啦係。多謝啊 Twitter 嘅威台啊，你好，多謝。係啊，搭船啊，各位 Twitter 嘅，我唔知有冇讀錯啊，成日嘅名。因為我聽阿澤多嗌 Trexter， 多謝威台啊 ，Hello 啊香蕉 ，Hello 你好啊各位朋友 Trexter 嘅朋友 ，Trexter 係咪 Track 啊定 Tricks 啊唔知啦，我驚讀錯，我跟翻阿澤多嘅讀法啱啱啊。Chester， 係啦，冇所謂啊，唔好意思，我英文差啊，我澤多咁咪啱噶啦，我見佢讀係讀 Chester 嘅，好啊，多謝你嘅抽團啊，我帶大家可能搭船去尖沙咀啦，
之後搭完尖沙咀，我諗睇埋最後尾個郵箱咧，我就收台嘅啦。哦 ，Trisa，OK， 好嘅，唔該你 Trisa，多謝你嘅多謝你威台。天陰陰咧，希望我去尖沙咀之後啦，睇埋最後尾個郵箱之後就可以風平浪靜啦，順利完成我最後尾個郵箱啦。因為我最尾㗎啦，我而家最尾係要過海嘅。而家我而家個位置咧喺尖沙咀，唔係去尖沙咀灣仔碼頭去尖沙咀嗰個方向。今日開咗8個鐘頭台，犀利喎，犀利！今日夏天啊，夏天我就有中間有個走盞位，中間有個走盞位俾我去休息下，俾部電話咧降一降溫啊！始終電話都需要降溫啊！係一個新嘅玩法，就係中間有個咩飯壁啊！啲人講係飯壁，放個飯壁之後翻嚟。差唔多6點鐘啦，搭埋船，睇埋最後尾個郵箱咧，咁就大家就可以今日就功德圓滿啦！大家就到時同大家先講拜拜啦。暫時預告我而家最尾得翻一個郵箱。呢度附近好似有啲 show 喎，有 show 喎喺我左邊，有人做緊啲 rehearsal。灣仔夏至，咦，有啲幾好玩嘅嘢喎！啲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喺度轉喎。啲氹氹轉菊花園咧嘅改裝版啊，係要踩單車嘅。唔夾，直接啲啊！直接行入去睇。原本諗住喺網外邊睇。我話大朋友都可以玩㗎喎。佢玩賴啲嘢㗎，兩位大朋友。同埋有呢啲咁嘅嘢玩啊！咁啊，大家我雖然我有時都會出個樣嘅，有時會出個樣嘅，但係我個樣我覺得大家冇興趣嘅。所以我都唔係咁會顯示我樣嘅，但係可以顯示我身形俾大家睇。睇下後邊有冇人先，冇。我幫我留個紀念先。我身高都唔高嘅，其實都。好麻煩喎，咁樣拍翻落去，收翻埋去。好似毛毛蟲，喂，點搞啊？好難，好煩喎！點樣可以快速咁樣收翻好啊？喂，好麻煩啫！每把線後邊有條友走咗出嚟又合，唔係有一種方法可以快脆啲收翻好啲正啊？唔係啊，其實我後邊企喺後邊，我驚我收翻埋後邊啲嘢咧。即係整多個人樣出嚟啊！點玩就我而家係收翻埋去啫，收翻埋拍翻埋去啲粒粒啊！但係單手麻煩，我雙手嘅決定。小朋友冇嘢啊！拍得咁辛苦，咁辛苦拍完收翻埋啲釘之後，諗住有時瞓覺。
即係有條友好似有啲興趣，我叫佢冇亂嚟，好搞掂，好 happy， 都好玩嘅，咁就咁拍。係啦，咁跟住我就企喺後邊，亦照到樣醒啲。咁樣即係我個人咁樣企喺入邊咯，大概係咁樣玩咯。睇下點咩先？影埋大家喎！咦，咁亂嘅？影埋大家噶啦已經。呢個就係大家嚟嘅，個穩定器嚟嘅。但係我唔知呢個係我嘅係我中間位嚟嘅，係我中間嗰個缺位嚟嘅。唔係好似唔係咁理想喎。我知啊，呢個係我個斜孭袋嚟嘅，係我腰包嚟嘅，大家。我仲要企前一步啊，唔識玩我係嘛？好大波係。遠睇唔睇到先？我就係咁嘅樣嘅。喂，唔好意思啊。呢個係真實比例嚟㗎，唔好意思啊。真實比例嚟嘅。唔好意思，我唔好意思 show off 咗少少，唔好意思。我隻腳企得唔埋啊，係啊。我隻腳企得唔埋。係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真係唔小心 show off 咗先。我隻腳我唔係好第一次玩，我唔知原來隻腳要企前多2步啊，激突。呢啲冇辦法，事實反映一切。呢啲真相係冚唔埋嘅。你好啊，早月雷。有 E 級，唔係我斜孭袋嚟嘅，斜孭袋，我斜孭袋嚟嘅，我嗰個叫咩空包嚟嘅，空包，即係費事啦，費事有顯示到俾大家睇啦，大概係呢個空包嚟嘅，我呢個左邊個空包嚟嘅。費事啦，我遮住啊，純粹費事招人妒忌嘅，遮唔住啊，唔好意思啊，咁都遮唔住啊。咁唔緊要啦，搭船。睇埋我最後尾個郵箱啦，50幾分啦都，準備到班船啦，班船都6點正開，咦6點正仲有幾分鐘，玩。咩？呢個好似呢個我見阿澤多台有啲觀眾啊，呢個係指鹿鳥居啊，鳥居係佢搞錯，而家行嘅路線都唔知點解要出埋，唔使解釋，肥死婆，唔係摸啊，遮諗住遮啫。呢個紫綠啊，其實我嗰個主色調啊，就係紫色綠色啊，即係取其諧音啊，紫綠啊，自老啊。點解我咁多紫色綠色嘅一啲嘅表情符號咧？因為咁解，呢啲一定係我哋嘅渣人們啊！呢個渣人們中意咁樣着嘅，而家係興咁樣嘅。絕對唔關日本事嘅，唔使解釋。最新奶台，冇，係啊 BBQ 嚟到，冇。指鹿為馬，幾涼爽。因為班船係6點鐘開嘅。咁我而家喺度兜一兜，睇下有冇啲得意嘢睇下。呢個拍 view 嘅應該係，唔係喎，唔係拍 view 喎，佢純粹入嚟行下睇下嘢啫喎。
其實咧今日真係好彩啊！落個雨咯，叫做落個雨。今日而家涼爽啦，而家好涼爽。最熱嘅時候係12點啊至1點幾嘅期間最熱。嗰段期間我去咗食嘢叫做。唉，唔去咁入啦。班船6點啊，1點之後變咗天啊。美斯勁啲定係斯朗勁啲啊？我比較尊敬比較尊敬斯朗多啲嘅。講我強弱咧，就如果我打機咧，我會鍾意用斯朗嘅。斯朗比較全即係打機啊嚇，即係打機就最好噶啦，即係唔使理個人係咩性格，踢波踢唔踢啊，能力就喺個數字上邊。我如果打機我都鍾意用斯朗嘅，係啦，但係如果你用美斯咧，就扭波就係，因為佢速度唔快。以前我鍾意用奧雲朗拿，即係唔係 C 嗰隻，我鍾意用奧雲用朗拿度。咁奧雲就相等於嗰時嘅美斯咁啦，但係美斯就太慢，我就唔係咁鍾意用。如果係美斯嘅話，我比較鍾意用奧雲。咁其實斯朗有啲似咧打機嚟講啦，似嗰時嘅舒夫真高啊。舒夫真高有速度啊，有頭槌，有射球，即係有射門速度、射門力度、技巧咁嗰啲咧，斯朗都做到。咁簡單啲嚟講，我會認為斯朗係一個高配版嘅舒夫真高。咁美斯就等於奧雲咁樣啦。但係我哋個人係比較鍾意用舒夫真高嘅。即係以前咁樣，角頭尖叔啊！橫掂都係影到自己個樣，唔該，甜甜。你好啊，Sugar。有冇我影到自己個樣咩？冇咁嘅事。好多人上船啊！而家上路，9鐘開船。而家我哋落閘啊！因為有路遠睇到我哋6點鐘開船，所以頭先我兜。角球戰術啊！咁原來我打 Winning 咧就係用高魯治嚟屈機，爆咗鏡，靚爆咗鏡冇事 ，OK 咧。呢個碼頭仲有咩餐廳？佢碼頭佢上邊嗰個嗰間嘢唔係仲喺度咩？嗰間餐廳仲喺度嘅已經我曾經又有朋友喺度擺過酒咁樣啦。但係我唔肯定佢係咪專做飲宴嗰啲嘅，即係一般交客唔知有冇啲人跑啊跑先。哇！啲人跑都跟住跑嘅，其實唔使急嘅，其實都。但係見啲人跑，好似我做最尾一個好似唔係咁好。OK， 跑啊，係啊，西班牙都有個前鋒咧，高魯屈機，前鋒高魯，西班牙。以前啊，邊個啊？高魯係高魯斯咯，舒夫唔係嗰個比亞何夫仲有冇咧？嗰時我玩 Winning 好似仲有比亞何夫，但係通常好少齋玩高魯咯，就以前高魯治係其中一個高魯，真高拿同埋真高拿啦，同埋真高拿202嘛，就有印象記得。有得坐，應該唔錯。真高拿腳，佢咩啊？摩連迪斯唔算高啊嘛？摩連迪斯好似唔算高。莫拉特好廢。莫拉特原來係講莫拉特。跑啊，莫拉特。摩連迪斯唔係高喎。
莫拉達係高啊？係咪啊？睇下後邊嗰啲行得幾絲絲兒。上落尾板。鎖翻個扣，帶翻條繩落嚟，費事有啲人衝咗出去，就係咁樣。同一般嘅操作個尾板嘅貨車差唔多啦。啲士卡娃嚟嘅喎，士卡娃船嚟嘅原來。我搭咗架士卡娃船，係咪全部係士卡娃船？我唔肯定係咪灣仔去尖沙咀係咪全部都係士卡娃船啊？但係我都未睇啊！呢個人魚島，我陣間留意下個船係咪外觀都係士卡娃先。陣間去到中間海嘅中間，我再遊覽下架船先。佢好似係啲特別版定唔知，因為淨係純粹賣廣告，我唔肯定。但係而家我嘅頭殼頂佢嗰啲船嘅天花板啊，都係掛咗啲士卡娃嘅嘢嘅。唔知我諗大家都睇到厭㗎啦，呢啲揾到啦，路蘭迪。路蘭迪，不過你玩嘅 Winning 好似2000年啦，係咪路蘭迪？我講緊我 Winning， 我打緊 Winning 嘅時候，我係巴迪斯圖達啊、朗拿度啊、奧雲啊、舒夫真高啊、高魯斯啊，定唔知比亞何夫啊嗰段期間嚟嘅。路蘭迪嗰啲都係比較新人啦，即係對於我嚟講比較新啲嘅啦已經。幾時未有錢啊？有錢換 S26T、S26U 啊！至少係頂頭鎚輸波1-0。哦，咁嘅。好，參觀下架船先。呢度尖沙咀，大家其實都睇到，唔知係咪大家睇厭晒㗎啦，都經常見㗎啦呢啲。而家參觀下架船，我陣間留意下嗰架船嘅外觀有冇唔同嘅先。因為我嗰日咧放假，我都猶豫緊。咁我嗰日係8月14號。8月14號有功夫女足啊！我喺功夫女足同埋呢個士卡娃劇場版兩邊咧都猶豫緊，因為喺同一個時間裏邊播緊同一套戲，喺唔同戲院播緊，即係唔同嘅院播緊同一套唔同嘅戲。喺我喺功夫女足同埋呢個士卡娃呢個人魚島嘅秘密裏邊咧，兩者做一個選擇。仲有咩嘅選擇係兩部戲都唔睇，慳翻40蚊。列貝利加洛賓啊，係啦，我已經冇玩啦。列貝利加洛賓嗰段期間已經都，同埋有隻士卡娃喺度嘅，船尾有隻士卡娃，校咗個床位，我啲朋友黐住佢。唔打啦，我唔係啲香港女仔。